今日係食肉鬆包，你睇下我以前住嗰度。而家攞呢個哥布林水樽戰選版去開工啊！有人話我隻手唔似做地盤啊，即係我係特登返嚟拍下呃下你哋嘅啫。呢度係小紅書，都唔係話唔似啊，都扮得幾似啊！黑蚊蚊，而家就打漿開工啦。咁而家就批晒呢啲位佢先。食飯咯，有菜就有菜，就有啲回鍋肉、雞髀。